咁如果大家最近咧有打算買一啲靚啲嘅耳機嘅話，咁你睇完呢條視頻咧就可以幫你慳咗好多錢，而且行少咗好多嘅彎路。咁喺我面前咧，呢啲全部都係樂虎嘅耳機。咁喺華強北買耳機嚟講咧，樂虎已經係最頂級嘅牌子嚟嘅。咁其實大家又知唔知道，樂虎其實都有分好多個型號，而且市面上面咧係有真樂虎同埋假樂虎。大家又知唔知應該點樣區分咧？咁睇完呢條視頻咧，相信對大家買耳機係會有幫助嘅。大家好，我係華強北阿俊。咁關於呢啲耳機咧，我首先同大家講一個結論。就如果你嘅預算咧係200蚊嘅話，咁呢一隻入門版嘅63E呢個芯片咧係非常之適合你嘅。咁如果你嘅預算咧去到200幾蚊嘅話，咁就推薦攞呢一隻62AE呢個芯片。呢個芯片咧係會比63E更加之靚啲嘅。咁如果你嘅預算比較多啲，即係話想一步到位買啲靚啲嘅耳機嘅話，咁呢一隻樂虎1571AM 就非常之適合你嘅。接落嚟我哋詳細講解一下呢幾隻耳機究竟有咩分別。咁首先同大家講解咧就係呢一代1563E芯片嘅入門版本嘅一個耳機嚟嘅。咁佢係有兩個外觀嚟嘅。第一個咧係呢個入耳式嘅，佢係有一對硅膠耳塞，佢可以更好嘅伸入你嘅耳仔入邊。咁如果你戴唔慣呢啲塞入耳仔嘅話，佢都有呢隻半入耳嘅造型。咁呢一隻咧，我哋華強北叫7代耳機，呢一隻咧就叫8代耳機。咁呢兩隻款咧就睇視乎你自己中意入耳式嘅定係半入耳式嘅。咁呢兩隻耳機咧都係用緊樂虎1563E呢粒芯片。咁佢同樣咧都係用緊光學嘅電池。光學嘅電池嘅話，佢單隻續航時間咧係可以去到9粒鐘嘅。咁呢兩隻耳機咧，佢都係支持到1拖2，同埋支持到無線充電啦、快充啊，都係支持到嘅。咁呢兩隻版本咧，佢用緊係藍牙5.4嘅版本。呢個藍牙版本咧，佢可以將佢嘅延遲降低到0.03秒。咁無論你係聽歌啦，或者係打電話啦，0.03秒係基本上察覺唔到你嘅。咁呢兩隻耳機咧，同樣都係有帶埋主動降噪同埋通話降噪嚟嘅。咁唔止你用嚟聽歌啦，你用嚟打電話嘅話，呢兩隻耳機嘅通話質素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兩隻耳機咧，以我自己聽過之後咧，可以俾到嘅分數咧，我覺得佢嘅音質嘅效果係可以去到94分嚟嘅。咁如果佢嘅降噪效果咧，我覺得都係達到咗80分。咁譬如話你喺嘈啲嘅環境，譬如話街市啊之類，佢可以較好咁樣幫你減低周圍嗰啲雜聲嚟嘅。咁呢兩隻都係樂虎嘅版本。咁樂虎其實佢嘅質量嘅穩定性係非常非常之靚嚟嘅。佢嘅做工啊、檢控啊都係非常之靚嚟嘅。咁就算你係揀咗呢兩隻入門版本嘅樂虎耳機嚟講咧，佢嘅各方面嘅質素、音色啊、降噪啦、咁通話啦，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靚，非常之值得購買嘅一個版本嚟嘅。因為佢嘅性價比咧都係非常之高嚟嘅。咁呢兩隻耳機咧喺市面上面嘅售價啦，一般都係喺200蚊左右。咁如果你睇完視頻揾我哋買嘅話，我可以計到180蚊俾大家。如果你嘅預算咧可以增加多幾十蚊，就可以去到呢一隻樂虎1562AE 呢粒芯片。咁呢部耳機咧，佢對標嘅係 Pro 2嗰隻耳機嚟嘅。咁可以睇到啦，同樣都係入耳式嘅耳機嚟嘅。我個人覺得佢嘅音色咧係可以去到96分嚟嘅。咁如果佢嘅降噪咧都係可以達到91分。佢嘅降噪咧係有雙倍嘅雙麥降噪嚟嘅。咁我覺得佢嘅降噪咧係比頭先63E呢粒芯片咧降噪係要好多2倍以上嘅嚟嘅。咁譬如話你喺坐地鐵啊，或者係上落班途中啦，佢係可以非常好咁樣幫你隔走周圍嗰啲聲音。咁譬如話你坐住車一邊聽音樂啊，或者一邊睇劇集啊，佢可以更加使你沉浸喺呢啲聲音入邊，唔會俾其他周圍啲雜音嘈到你嘅。咁除咗呢個音色之外咧，其餘嘅譬如話電池啦，都係同頭先63E一樣，用緊嘅係光學嘅電池。咁同樣啦，都係可以做到1拖2嚟嘅。咁呢一隻1562AE 呢粒芯片咧，市面上面基本上都係賣緊260蚊左右。咁如果大家睇完視頻揾我買嘅話，我係
俾到大家230蚊嚟嘅。跟住咧就係呢一隻最頂配嘅芯片1571AM。咁呢一隻咧，佢同樣咧都係用緊入耳式嘅一個設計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我覺得佢嘅音色咧係可以去到97分，佢嘅降噪咧係可以去到98分嚟嘅，基本上都係接近咗滿分嘅一個級別嚟嘅。因為呢隻耳機咧，佢係有4個收音咪同時降噪嚟嘅，仲有 AI 自適應降噪，所以佢嘅降噪效果咧係非常之靚嚟嘅。咁除咗降噪升級咗咧，其實佢嘅音色都係有升級咗嚟嘅，尤其咧係喺中低段咧嗰個低音同埋人聲嘅變化咧，係聽得非常之清楚，聽得非常之舒服嚟嘅。咁如果你對音色咧有較大嘅要求嘅話，咁你可以試下呢一隻耳機，我覺得佢係一定會滿足到你嘅需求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除咗升級咗佢嘅音色啦、降噪啦，佢仲有多咗幾個功能，包括咗空間音頻，即係你戴住聽歌嘅話，佢嘅聲音會跟住你嘅頭部嘅移動，咁樣去改變佢嘅聲音嘅側重點。咁仲有我頭先講到嘅一個 AI 自適應降噪。咁譬如話你戴住呢部耳機邊開工邊聽歌嘅話，咁呢個自適應降噪咧，佢係檢測到你同其他人對話傾偈嘅時候，佢會自動撳低呢啲音量，都會自動關閉呢個降噪嚟嘅。咁當佢檢測到你已經對話結束咗之後，佢會重新調翻嗰個音量，都會重新打開呢個降噪。咁你邊開工邊聽住歌嘅，經常咁樣一個使用頻率嚟講咧，呢個 AI 自適應降噪咧係非常之舒服、非常之貼心嚟嘅。咁呢一隻耳機咧，佢都係升級咗，可以一拖三，可以同時連住3部設備。咁譬如話你可以同時連住你嘅手機啦、你部 iPad 啦，或者係你部蘋果電腦啦，全部都 OK 嘅，可以同時間連3部耳機。咁譬如話你有咩電話入嚟，或者係你聽完電話想攞起 iPad 去聽歌，直接撳一下，直接就可以聽到你嘅。咁譬如話你仲有第3部設備係安卓設備嚟嘅話，咁譬如話三星手機啊之類，佢一樣可以支持到你嘅。咁呢隻 AM 嘅電池咧，佢嘅續航係可以去到10個鐘頭左右嚟嘅，而且咧佢嘅藍牙延遲係只有 0.02 秒，係非常之快嘅一個響應速度嚟嘅。咁我覺得其實呢一款1571AM 最大嘅升級咧係變得非常之舒服，因為佢嘅連接速度咧係非常之快，連接嘅使用感受咧係非常之穩定。咁包括埋我頭先講到一拖三，你喺幾部設備之間嘅切換咧都係非常之快、非常之穩定嚟嘅。咁你用起身咧就非常之舒服，唔需要去諗究竟會唔會斷連啊之類，個聲音會唔會斷續續啊之類，完全唔會。呢一隻耳機咧係接近咗滿分嚟嘅。咁呢一隻咧，市面上面係賣到330蚊左右。如果你睇完視頻嚟揾我買嘅話，呢一隻耳機我係去到280蚊俾大家。咁1571AM咧，佢仲有一個金空嘅一個升級版本嚟嘅。咁呢個金空咧，佢係升級咗啲咩咧？佢係用咗一條獨特嘅 Hi-Fi 級別嘅一條喇叭線，搭配住呢條喇叭線咧，仲有一個鍍金嘅一個音響腔體嚟嘅。咁搭配咗呢條線，加埋呢個鍍金嘅腔體，佢做咗一個金腔嘅一個音效嚟嘅。咁喺樂府嘅 Apps 上面咧，係可以調校到各種各樣嘅金腔音效嚟嘅。咁佢嘅音色效果咧，對比起普通嘅1571AM咧，係會更加之靚、更加之舒服嚟嘅。咁如果你對音色啊真係有極致嘅需求嘅話，我覺得呢一隻金腔音效唔會讓你走寶嚟嘅。咁呢個金腔嘅升級版咧，除咗獨有嘅金腔音效之外咧，其餘嘅其實都係同頭先介紹過一隻1571AM係一樣嘅，包括咗佢嘅電池啊、續航時間啦、降噪啦，同埋一拖三啦、空間音頻啦、自適應降噪啦，呢啲功能都係全部都有嚟嘅。咁佢嘅話，佢係做咗2個外觀嚟嘅。第一個外觀咧就係常用嘅入耳式嘅一個外觀嚟嘅。咁如果你嘅耳仔比較細，或者係話你戴住呢啲入耳式嘅耳機，耳仔
會痛嘅話，佢都係有呢一隻半入耳式嘅可以提供俾你選擇嚟嘅。咁如果你嘅預算係充足嘅話，呢一隻都可以直接買落嚟嘅。咁呢一隻悅虎嘅金空版本嚟講，喺市面上面基本上都係賣到380蚊左右。咁如果你揾我哋買嘅話，只需要299蚊就可以攞到呢一隻金空音效嘅一個藍牙耳機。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咁我介紹咗咁多嘅耳機，大家睇下中意邊一隻都可以隨時添加我哋微信同我哋購買嚟㗎。咁頭先都有提到啦，市面上其實係有假嘅悅虎耳機嚟嘅，咁佢嘅外觀咧睇起身咧係差唔多，或者根本就睇唔得出有咩分別。咁我喺呢度可以同大家保證，你哋同我買嘅悅虎全部都係真嘅悅虎嚟嘅。同埋咧過嚟同我購買嘅話，我都會同大家講解一下點樣去分辨係真悅虎定係假悅虎。我哋喺華強北地鐵站出嚟，行到 E 出口，跟住可以見到一個 E2同埋一個 E1。E1 上去嘅話就全部都係要爬樓梯嘅，所以我哋要喺 E2坐自動扶手電梯上嚟，順住扶手電梯直行，跟住轉左，繼續直行，就見到第二個扶手電梯，都係直行，可以見到 E2出口。喺呢度見到 E2出口，我哋右手邊可以見到中國移動，繼續直行就可以見到賽格經濟大廈。好，到咗賽格經濟大廈啦。喺賽格經濟大廈右手邊直行，唔係門口嘅，直行第9間鋪，可以見到上面嘅鋪位有寫住 A07號鋪就到啦。